歡迎大家嚟到玩物喪志嘅頻道啊！鍾意朋友可以俾 like 啦、share 啦，或者 subscribe 我個頻道嘅。咁我今日咧帶咗兩隻都係比較高級少少嘅滴滴啦。咁兩隻都唔同型號嚟嘅，一隻就最新嘅機芯配置㗎啦，就係128字頭㗎啦，128238啦。咁同埋咧，另外一隻咧，呢隻又唔好誤會喎。我之前集數咧拎嗰隻 Platinum 啦，咁嗰隻就淨係個圈有寫就118346啦。咁其實咧呢一隻就唔係 Platinum 嚟嘅，就係118389。咁其實塊面都係同上次早幾集嗰隻一樣嘅。咁都係一個背母面啦，跟住就係一個 baguette 石啦。咁其實1183889最大嘅特色係咩咧？就係除咗個圈有寫咧，就髀位都有寫嘅。即係之前譬如我有提過一啲118296啦，咁淨係髀位有寫，跟住光圈啦。咁佢就唔係嘅，全部都有寫㗎啦。咁嘅型號就1183889。咁其實呢塊面咧，即係今次雖然拍一隻係威高啦，都要強調多一次咧，係極之靚嘅。即係喺啲燈光下面睇咧，佢個背母嗰個色咧，其實係幻彩，隻都唔同。咁呢一隻就偏向灰咯。其實你當係一個好會灰面嘅 baguette 石咁。咁其實如果喺舊裝，即係半新舊啦，即係118呢啲字頭仲係。咁呢一件面都係屬於少嘅，即係反而而家最新款嗰啲嘅 baguette 石就會多翻啲，但係都冇背母面。咁呢一隻我係近期又係覺得值得推介。咁因為其實佢貴，其實唔係好貴。其實如果講緊呢一隻嘅話咧，大概都係20到尾咁上下啦，20尾唔過30萬嘅。咁其實相對其實我覺得買到一隻呢件面咁特別咧，即係其實究竟要追求鑽石啊，定還是好似我陣間講呢一隻啦？定係追求一個石頭咧？咁佢石頭講過咁多下，咁孔雀石亦都之前都提過啦。咁亦嗰隻係舊裝啦。咁呢啲新裝嘅孔雀石咧，其實就貨唔多嘅。即係如果你喺街見到，咁其實最大嘅唔同咧，同舊裝咧，就係佢就唔係成個 plain 嘅啦。即係如果你舊裝嗰啲咧，就乜都冇嘅，即係好似啲 onyx 咁樣最受歡迎嗰啲 onyx 好 plain。咁佢就有啲碎石，又有 index， 有啲羅馬字啊咁。咁我自己雖然唔係一個即係新裝標嘅超級 fans 啦，咁但係以呢一種石面嘅稀有程度咧，其實都係你唔會俾你喺 shop 度即刻買到，即係我相信而家都你想買呢個面都要可能會配少少貨啊，或者即係要等一輪啊先至會有咯。咁貴又會貴啲㗎啦。咁亦都佢用咗新嘅機芯啦，325機芯啦。咁其實機芯我又唔係太大個 struggle， 因為始終勞力士嘅機芯都係咁穩定嘅，即係反而你話單推雙推嗰啲年代嘅分別就大啲咯。即係而家係咪都雙推㗎啦？咁你話爭在啲穩定性啊，即係可能佢嗰個 power reserve 會多多少少啊，個準程度又高多少少啊，咁其實呢啲都唔係最 concern 嘅嘢，反而真係始終個面係即係行先咯。咁石頭面一隻就咁多石，反而個價錢都平咁多，即係大家個取捨喺邊度咧？即係大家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因為石頭其實係勞力士先至咁貴，即係好老實。如果你買出邊，其實任何牌子好多牌子都有青金石、虎眼石，都有呢個Metaltrade 即係孔雀石嚇。咁但係其實真係唔貴嘅呢一種石頭，反而鑽石就真係鑽石咯。咁當然而家你知個時勢出邊咁多，而家啲 lab diamond 亦都平咗咁多鑽石。咁鑽石將來仲係咪一個可以即係好恆久 keep 到嘅嘢咧？咁我覺得就都係嗰句，如果你原裝嘅石圈喺勞力士出嚟嘅，同你喺出邊街後加石都已經係兩個世界啦。咁總之呢啲錶我就成日覺得永遠都有個價值喺度，就係你睇佢而家佢個 catalog 而家個 catalog 係買緊幾多錢嘅，咁你二手買緊幾多錢嘅，嗰個折讓係已經係翻到㗎啦。所以我就覺得始終喺我嚟講玩呢啲
貴金屬嘅 Day 咧，個穩陣程度係相當之高嘅。咁帶啦，嗱118、128啦，其實個分別就不大噶啦。咁其實都係好新裝嘅新式嘅帶啦。咁個皇冠呢啲位都會係有個少少走位咁，俾你容易啲搣出嚟。因為你舊嗰啲咧，其實有時如果你冇乜手夾咧，其實你好難開。咁佢就呢啲就反而係啲細節上面嘅改善咯。咁當然啦，亦都之前講過啦，成隻殼又肥啲，比啲舊裝，亦都即係啲帶又會重啲啊，實心啲啊。咁就同舊裝最大分別就喺呢度啦。咁但係始終面盤決定一切。咁今日介紹兩隻啦，兩隻都好中意嘅。118-389，一隻就圈石比背帽面 baguette 石嘅 setting。極之少啊呢塊面，咁同埋一隻咧就係孔雀石嘅黃金版嘅一隻Day 啦，咁希望各位中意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